上一集講到我哋食完早餐之後就去咗打乒乓波，然後就去咗食無頭老爹飯店。呢一間係一間高 CP 值嘅上海菜。之後我哋就繼續乒乓球嘅行程啦。嚟到上海咧，除咗頭先去咗許昕嗰度打乒乓波之後咧，我哋亦都發掘咗一間咧專賣 butterfly 用品店鋪啊。咁我哋咧入去睇下，睇呢度有咩賣先。除咗有好多 butterfly 嘅波衫之外咧，仲有好多乒乓波鞋。因為我見佢咧價錢咧都唔算好貴咯，即係譬如可能呢一對鞋咁樣啦，佢只係279蚊。咁但係我覺得最特別咧就係呢一度咧，佢係一個體驗球館嚟嘅。咩意思咧？就係譬如你喺度買完塊板，你想試下或者你嗰啲膠皮想試過先買咧，佢係有一個位咧可以俾你打波㗎。咁所以咧佢係可以俾你體驗完，你試啱啦先至買。下一站我哋就去到 Crybaby 展，今次嘅展覽係採取網上預約制，由2025年12月20號去到2026年1月25號。買咗飛入場之後，仲有銅鑼燒可以買。佢一共有4款，可以買一個禮盒裝，成個包裝都係以 Crybaby 做主題。入到去有3層高嘅 Crybaby 公仔，可以同佢打卡，之後就可以入去波波池嗰度玩啊！仲可以設計屬於自己嘅 Crybaby。玩完之後，我哋就去咗附近食飯啦。咁呢一次嘅 Crybaby 展咧，咁啱就係喺上海嗰度搞啦。咁我哋咧就喺上網買定飛啦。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入場啦。一入到去咧，佢就會俾一個禮品包你嘅。咁個禮品包入邊咧有一對襪，然之後有一個防水嘅貼紙同埋一個長湯俾你嘅。成個展覽咧，其實喺入邊咧係冇嘢可以買嘅，佢係一個非常之大嘅 Crybaby 波波池啊！咁大家咧帶住條手帶咧就可以喺既定嘅時間咧衝入去。喺度盡情消耗自己體力啊！咁之後咧，我哋打下卡影完相咧，咁我哋就離開啦。咁但係我哋咧就買咗一啲嘢食嘅，咁就買咗個銅鑼燒。銅鑼燒咧，佢一式咧就有4個嘅。我哋最推薦嘅咧就係北海道牛丸味嘅。之後咧，我哋咧就去咗湖馬咧去食今晚嘅晚餐啦。咁我哋呢一間餐廳優推薦我哋嘅，因為咧湖馬呢間餐廳咧，我之前其實都有食過。咁呢間係一間好即係食 fusion 菜嘅餐廳啦。咁我都嗌咗咧幾款咧，我覺得上次食完之後咧係值得再回味嘅嘢食，分享俾大家。好啦，我哋咧而家就開始食啦。咁我先咧就試咗個拌麵先啦，因為頭先咧已經攪拌好啦，好似好正咁啊！好似係有松露喺入邊個黑松露啊！係啊，有黑松露，好香黑松露味，聞落去好香。呢個我上次冇食過啊，今次第一次。新嘢，好中意佢呢個麵嗰個質感，聞到流口水咯！我想講，佢係煙煙韌韌，跟住有啲黑松露，再加埋咧啲蛋黃嗰啲汁咧，好正，好好味喎！好啦，跟住我想試下呢個，呢個咧佢係蝦五花肉啊，配啲糖粉啊，跟住佢再加啲醬嚟食嘅喎。哇，呢個好好食啊，超正喎！你哋快啲試呢個，呢個好好食。但係咧，佢咁樣沾啲糖粉咧，呢個食法咧，其實我係第一次食咯。但係其實我覺得就算唔沾咧都好食。我試下咧呢個牛舌啦，上次我嗌嘅時候咧都冇食啊。佢個味唔係好好，但係佢口感幾好。因為佢係厚切咧，有個咬口。但學阿蘇老闆講咧，佢係冇乜牛味嘅。佢話好似牛腩喎。好啦，跟住我哋下一個咧就試下呢一個烤嘅蔬菜。呢一個蔬菜係咩名？西蘭花。呢個蔬菜係西蘭花。巨型長啲嘅呢個西蘭花。版嘅西蘭花。係啦，我哋試下先。佢係話燒烤嘅，咁隔離拌咗一嚿青檸同埋啲杏仁片。啲杏仁。高級咗啊！成棵西蘭花。好唔好食啊？好正，燒烤嘅西蘭花。係咪啊？我而家咧就食呢個爆漿豆腐，我都試下先。喂，嗰啲係咪孜然粉嚟嘅少少？嗱，呢個爆漿豆腐咧失色咗，因為其他嘢太出色。係佢唔係唔好食嘅，但係就冇咗嗰啲 character，我覺得。我試下先。
啲臭豆腐咁樣咯，有啲酸菜係咪酸菜？酸菜夾喺中間嘅，我中意食酸啊嘛，所以我覺得呢個好好食喎。跟住咧就要試下嗰個黑雞麻醬卷粉，咁其實佢係涼麵嚟嘅，你都試下。好啊，等你呢句好耐。麻醬麵咯，涼拌麻醬麵咯，佢加咗一啲黑色嗰啲木耳嚟㗎。佢啲木耳可以令到佢更加有口感。係啦，增加咗啲口感，係一個好味嘅麻麵咯，但係唔係話好特別咯。呢個跟住我哋而家咧就試咗個粟米，可能咧本身阿 Yo 咧同我講話呢一個咧好好食，唔係啊，應該係凍咗啊，將個期望值拉高咗。唔係啊，凍咗啊！呢個熱啦啦一上台即刻食，真係好好食嘅，好味嘅，邪惡嘅記憶。點係真係嗰個五花肉，因為五花肉點糖漿啫，第一次試。唔係糖漿啊！糖品。好啦，試晒咁多樣嘢之後咧，我咧就最推薦五花肉同埋嗰個黑松露拌麵，冇錯，跟住就係西蘭花，西蘭花咯，跟住咧就係嗰豆腐。黑雞嗰個涼麵都好食嘅，我覺得。但係如果你叫我揀咧，黑松露一定係嗌㗎啦。即係你可以，如果你食唔到咁多嘢，你就嗌黑松露拌麵。大家嚟上海一定要試下呢間胡麻，好推薦。大家嚟到上海，如果我好快出片啦，除咗睇住 Cry Baby 展，一出嚟嘅樓下就已經有呢間胡麻㗎啦，係啦，卜媽。睇完影片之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順便 follow 埋我哋 IG， 一齊發掘開箱更多生活趣味。終於嚟到上海嘅 P-Cow鋪頭，原來咧上海嘅呢間鋪頭咧係有好多上海限定嘅，咁其實我哋都係有朋友一堂，我哋咧過嚟幫佢買公仔，咁我哋就買咗個上海限定嘅大閘蟹。佢呢隻叫小白，因為就我唔係好識。係啊，呢只係小白。係啦，佢人咧只可以每隻買兩隻，即係每個款只可以買兩隻，都唔可以俾你買得多嘅。咁呢個除咗大閘蟹款之後咧，我哋覺得幾靚嘅咧就係大波款咯。係啦。但係佢有一個係好似着旗袍嘅，咁我覺得一般般啦，係咪啊？都係嘅，咁另外咧呢度咧其實價錢咧係比日本貴少少嘅，係啦，因為我哋之前都有幫朋友去日本嘅 Chiikawa 度睇啦，咁其實呢度嘅嘢應該大概貴20至30蚊啦，但係冇辦法啦，你要上海限定啊，你貴少少都要買㗎。係啦，所以我哋而家去俾錢先。好凍啊！我哋行完呢個南京步行街咧，又走咗去食嘢啦。我哋去咗呢個蘇小柳食小籠包同埋白切雞啊。咁入邊咧，佢出名咧就係雙色嘅小籠包啦。咁我哋都嗌晒嘅。咁包括有蟹粉啦，跟住仲有一個鹹火腿啊，同埋又係黑松露啦。咁我哋咧咁多個食完之後咧，就覺得小籠包就不過不失啦，但係蟹又冇乜蟹味，跟住火腿又冇乜火腿味，但係勝在佢咧就係夠熱夠多湯，係啦。但係反而佢嘅前菜咧係比較出色嘅，無論係白切雞啦，定係嗰個凍肉咧，我覺得都可以啦。但係個白切雞一定要點嗰個醬汁先至好食，如果唔係咧都係淡茂茂嘅。咁我哋食完嘢之後咧，又出翻去步行街，唔係啊，仲有我哋咧仲食咗藤椒冷麵啦，同埋食咗一個蟹粉嘅拌麵。蟹粉拌麵係點咧？蟹粉拌麵係你冇食嘅，係冇乜蟹味嘅。但係另外嗰個藤椒咧就非常出色啦。咁佢係咧食完之後咧個嘴係會麻麻地嗰種感覺嘅。係啦，咁樣之後我哋咧就出翻去步行街啦，就諗住去外灘睇下啲燈飾咁樣啦。咁我哋好開心行到呢個和平飯店，諗住拎起個電話去影嘅時候，佢突然之間唰一聲熄晒燈喎。係啦，咁原來咧10點鐘嘅時候咧，佢就會熄晒燈㗎啦。所以咧，我哋而家無奈地咧，我哋就要翻酒店，要截車翻酒店咯。所以大家咧，如果嚟外灘咧，就一定要喺夜晚10點鐘之前咧，先至可以影到最靚嘅外灘嘅燈飾。係啦。早晨，大家好，我係阿歐，我係阿 Yo， 嚟到咧，今日係第3日啊，係啊，第3日啦，第3日嚟上海，咁我哋咧
今日第一個出發嘅行程咧，就已經係食嘢啦。咁我哋就去到毛豆阿姨酒家。係啦，咁呢一間店呢，其實都係食上海菜嘅，咁亦都係食啲蟹粉類嘅嘢。咁呢嗰個蟹粉蛋呢，係好好食嘅。蛋上面咧，亦都有啲薑絲咁樣配翻，等佢辟咗啲腥味嘅，好正嘅。咁而家試下呢個咧，就係麻婆豆腐，佢咧係一個高端版麻婆豆腐嚟嘅，有條龍蝦咁樣咧，個造型幾好。咁而家試下。哇！佢係咪有啲龍蝦肉喺入邊啊？哇！真係高端版喎，跟住又有啲麻味同埋一啲辣味，辣就唔係好辣嘅，啱食嘅。好正喎，真係！跟住就試下個獅子頭先。咁獅子頭咧，佢一上嚟嘅時候咧係超級熱㗎，出晒煙咁樣。跟住而家都出煙啊！我獅子頭幾好食㗎，送埋碗白飯咧就一流。我平時咧就唔食蛋黃嘅，但係咧佢呢個獅子頭咧擸埋啲蛋黃食咧都幾好。佢個肉咧唔會好散嘅，跟住佢個 texture 連埋個蛋黃咧幾好食。佢唔係好鹹咯，但係濃味嘅，但係又唔會係死鹹。嗱咁咧呢一度咧，雖然毛豆阿姨係會幫你收表啦，但係咧毛豆阿姨係唔會幫你拆蟹嘅，你係要自己拆蟹嘅。咁咧而家就試下我成碟攞嚟啦。嗱佢入邊咧係好多膏嘅，好似生葉蟹咁樣嘅醉蟹，哇好容易剝喎喂，啲嘢剝咗佢咯。哇好多陣酒味啊果然。呢一個蟹咧，佢係用呢個花雕酒啦，再加啲玫瑰露啦，應該再加啲糖啦去醃製嘅。咁咧佢啲肉咧醃得好入味啦，同埋啲膏咧好滑啊，正。我哋咧頭先食完嘢之後咧，就搭車嚟到呢個武康大樓啦。咁睇嚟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熱門嘅景點打卡點啊！因為咧呢度無論係馬路啦、側邊啦，全部都係人，係都值得嚟打卡嘅。咁之後咧，我哋就會沿住呢一個武康大樓咧，就向前行咧，一路行嗰啲文青小店同埋咖啡店噶啦。今日係 City Walk 啊！好啦，頭先我哋咧影完相之後咧，就嚟到我哋今日第一個要去嘅 City Walk 嘅點啊，就係堪稱呢個霍格華茲嘅麵包店。入到去使唔使用魔杖咧？快啲入去睇下啦！哇，好靚啊啲麵包，但係點解佢係霍格華茲咧？係咪純粹係個 mood 咋？係啊，即係嗰啲裝修好似咁樣咧，企喺度已經聞到佢嗰個朱古力啊、綠茶嗰啲味啦，好犀利啊！呢個好難揾位咯，我想講呢度。我建議咧，大家如果係有幾個朋友一齊去嘅時候咧，就一啲去揀麵包，一啲咧就去等位，咁就好啦。好啦，買完麵包之後咧，我哋終於坐低咗啦。咁我哋今日咧嗌咗好多樣嘢食啊！第一個咧就係朱古力冬甩啦，跟住就係開心果 Tiramisu， 然之後咧仲有個類似葡撻咁嘅嘢啦，跟住同埋一個腸仔包啦，仲有一個栗子培茶，係栗子培茶嘅麵包。好啦，咁我哋而家即刻就試食啦。好啦，我想試 Tiramisu 先。哇！呢個好好味喎，呢個咧開心果 Tiramisu 咧個開心果味超重喎，超重，真係超好食喎！呢個冇估到咁好食喎，係咪啊？好好食喎呢個。我拎咧食呢個，佢有保護色啊。佢唔係話好甜嘅，佢係好濃開心果味，但係唔甜嘅 Tiramisu 咯。呢個超好食，即係其實可以嗌多杯。佢個 cream 好滑㗎。好食。咁我哋而家即刻試第二樣嘢啦。呢個葡撻先啦。好脆好脆。哇！超級脆。超脆喎！佢話呢個甜品唔講得少喎，全部都好好食喎。有冇啲奶子之餘上面仲有層焦糖咯？嗰層焦糖咧係嗰啲有少少苦澀味嘅焦糖味。加埋佢呢個脆皮係勁脆，脆到爆炸，所以係超好食喎！呢個勁正。跟住大家兩個都好似而家，哇兩個都咁好食，第三個會期望定我驚太高，拉得太高。佢 hot 嚟㗎。哇！佢嗰啲 cream 多到咧，跟住上面再鋪咗層開心果。佢入邊都有少少開心果㗎。佢入邊仲有啲開心果醬添喎，吉士醬再加開心果醬。
好啦，而家試下即刻。啲 cream 咧好滑，唔係好甜嗰啲 cream 嚟嘅，因為上面就加咗啲開心果咧，個口感好正。我想試下呢一個圓碌碌嘅包，佢係應該係啲 cream cheese 嚟嘅。覺得佢嗰個麵包嘅 texture 咧係好厚實，佢唔係嗰啲好 soft 嗰啲，佢但係咧食落去係幾有咬口。我好中意食呢一個，非常推薦大家嚟到呢間鳳格華之麵包店，認證所有麵包大部分70%都係好好食嘅，同埋唔使帶魔醬嚟。頭先咧食完個麵包好飽啊！我諗我哋一行5個人咧都有食咗7、8個包咁滯。係啊，因為我哋試食完之後，我哋又再買多咗5、6個啦。跟住之後就沿住嗰個武康路咧，就一直喺度行啦。咁沿途都有好多啲文青小店啊，我哋又影下相啊咁樣。咁不過我哋今日咧係有一個地方係想去嘅，就係 Monday Sleeping Club 啦。其實呢間鋪頭咧，我係喺上網小紅書見到嘅。之前咧，我哋喺北京嘅時候咧都有去過嘅。咁但係咧，其實佢嗰個發源地係喺上海，咁所以我哋咧而家就過去本店嗰度睇下有冇嘢買啦。沿住武康路一直行，你會見到好多文青小店，當中我哋最推介嘅就係嚟自澳洲嘅呢一間胡蒙咖啡。佢係以快閃嘅形式開喺武康路上邊，以可愛嘅胡蒙公仔做主題。除咗飲咖啡之外，仲可以買佢嘅周邊。我哋就買咗佢呢一個襟章盲盒，抽完盲盒喺呢一度休息一陣，就繼續我哋嘅行程啦。之後我哋就過咗對面嘅 Wigo Wigo， 佢係一個韓國超人氣文創設計品牌，而佢都有一啲上海限定嘅款式，大家可以睇下。行咗一陣咧，終於到咗我哋今日最想去嘅鋪頭啦，就係 Monday Sleeping Club。咁咧，今次咧佢哋好似同緊呢個米奇老鼠做 crossover，我哋一快入去睇下，超多人啊！呢間鋪頭咧細過北京嗰間好多，好似就係得呢幾件。佢純粹係將啲短袖衫變咗做衞衣同長袖衫。呢件好似上次都有喎。呢個米奇老鼠咧，好似好眼瞓，係睇下佢打喊路啊！好得意啊！呢件好靚啊！你睇下佢背脊係有 Mickey Mouse 㗎。我買呢件啊，我都想買呢件啊！又買呢件啊。我哋就行完武康大樓嗰一邊嘅街啦，咁呢個 City Walk 咧，整體上都好滿意啦，行咗4、5個鐘頭啦，咁鋪頭亦都好多嘅。佢品牌咧，其實有好多韓國嘅牌子咧，都喺上海度開店啦。咁亦都有啲 Supreme 啊嗰啲鋪頭，但係咧價錢上邊咧，如果相比起日本嚟講咧，就稍為貴少少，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冇啲咩入手，但係行得好開心嘅。咁行完之後咧，我哋就搭車去做呢個新天地商場。係啦，咁而家咧，我哋身處3樓嘅 Food Court。咁呢個 food court 咧好好喎，因為咧佢有個 QR code 咧係可以一個 code 嗌晒所有餐廳嘅嘢食，咁變相咧你又唔使周圍走，同埋咧你嗌完之後咧係會直接將個嘢食送去你嗰張台嗰度，咁我覺得都幾貼心啊！我哋喺 Food Court 嗰度嗌咗3間餐廳，一間係食長沙米粉，另一間食韓國菜，仲有一間係食牛扒嘅添。長沙米粉食落去比較辣，辣得嚟唔會覺得確喉。之後我哋都嗌咗韓國嘅卷飯，佢仲有冇飯嘅版本。食完之後我哋就返酒店休息啦。嚟到行程最後一日啦，我哋朝早咧嚟到張師傅早餐店。咁呢間早餐店咧主打就係一個地道啊，咁食嘅嘢咧全部都係一啲豆漿啊、黐飯啊，仲有一啲比較特色少少嘅咧就叫做韭菜粉絲餃，有啲黐飯糕啦、茶葉蛋啦，咁好
油炸鬼啦咁樣咯。早餐店入邊咧，其實所有嘢咧啲價錢都好相宜，其實都係幾蚊一份咁啊。咁我哋就每樣嗌少少試一試。呢間早餐店係需要自己喺出邊排隊俾錢買嘢，再拎入去間鋪頭入邊揾位坐低就可以開始食噶啦。哇！呢個豬飯咧好搞笑啊！平時因為食開係一條條噶嘛，佢係一粒粒嘅，係一個好似波咁嘅豬飯。然後咧，佢將一個波嘅豬飯入邊咧捲咗一條油條落去，好脆啊！同埋我覺得呢度嘅黐飯好食嘅原因咧，係因為佢係即刻包嘅，咁所以呢個油炸鬼咧依然咧都係好香脆咯。咁出面包咗啲飯咧好軟糯咁樣咧，就成個口感好正。佢全部嘢咧都係即叫即做，連啲油炸鬼都係。佢係咧有一個好似 open kitchen 咁樣嘅問題啊。咁樣師傅就喺度拉啦，喺度整嗰啲油炸鬼，直接放喺個油鍋嗰度炸，跟住全部嘢都好新鮮。新鮮嗰啲啦，全部脆卜卜嘅。好啦，咁我哋而家食完早餐之後咧，我哋就會出發去機場噶啦。食完呢個張師傅早餐店之後呢，就 call 咗滴滴專車就去到浦東機場啦。咁呢，成個車程呢，大概係50分鐘左右啦。咁因為今日係星期日啊，咁所以唔係太塞車呢，就係可以預呢個時間嘅。咁嚟到機場之後呢，好快就已經過咗關噶啦。大概用咗5分鐘左右就過咗關啦。咁我哋過完關之後呢，就去咗 Blue Bottle 嗰度買咗杯咖啡。係啦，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去咗行嗰啲手信店啦。咁一般嗰啲大白到糖啊嗰啲手信咧就係啦，成日都見㗎啦。咁今次咧喺機場咧，我哋見到一樣得意嘅嘢，就係呢個啦。白到糖嘅唇膏同埋白兔糖嘅護手霜 hand cream 係啦。咁啊，佢寫明咧喺呢個奶糖香型嘅，咁就要睇下究竟係點樣。我覺得都幾推薦大家買嘅，因為其實佢嘅價錢唔貴啦，都係40零蚊左右啦。咁比起一般嘅白兔糖咧，就有堅明得多啦。咁咧，其實今次嚟上海咧，都係我哋都講咗啦，因為咧啲機票平啲啊嘛。咁嚟到之後咧，發現其實原來上海咧都係一個幾好嘅旅遊地點咯。咁如果下次我哋有平機票，我哋都會選擇再嚟嘅。係啊，因為上海呢啲街道咧，全部都係好乾淨啦，又冇乜咩垃圾啦，咁啲嘢又幾好食啦。因為我哋少食上海嘢啊嘛，咁成個旅程我自己覺得最特別咧就係去咗去欣嗰間乒乓球館嗰度打波咯。因為佢除咗係打波之外，亦都係一間 coffee shop 啦。咁對於我咁中意打乒乓波嘅人咧，咁去到就好開心啦，又有得玩又有得飲咁樣咯。係啦，咁我就最中意係 Cry Baby 展啦。咁入邊仲有個波波池咧，大家好似細路咁喺度跳嚟跳去咧，幾好玩咯，我覺得係啦。咁今次嚟到上海呢個旅程咧，就到此為止啦。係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就記得要 CLSS comment like 同 share， 仲要記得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拜拜，拜拜。